呢個就係喺西朗市場買嗰啲鹹魚。佢係好實淨。好實淨。係啊，好實淨，我食過，好食。鹹魚係蒸咩咧？就係蒸肉餅啦。係。好，鋪滿喺個肉餅嗰度，蒸熟佢。我加少少薑絲。加啲薑啊，係咯。呢啲咧就係家常菜啦，就唔使咁講究味型嘅。呢個蒸好啦，但係縮水喎，老婆話。佢係都縮你，蒙晒你點睇啊？食嗰陣先睇咯。接落嚟咧就到個湯，蛋花湯。蛋花湯，好簡單嘅咋，我哋食得。特別即係成日出去食咧，你就喺屋企就食得簡單。超簡單，咁買一個湯嘅，落啲鹽我哋。終於蒸好啦！蒸好之後就係咁嘅。好香嘅其實。但係啲鹹魚好香。好鬼香，差好遠嘅，加啲咁多鹹魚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咁有食剩嘅燒肉啦，有呢一個啱啱蒸好嘅肉餅啦。可惜下邊撈咗少少湯，果然不錯。